小學組今屆有好多感動人心嘅作品，但係葉雨晴就攞走大部分嘅獎項，成為小學組嘅大贏家。原來佢哋勝在演出投入。其實我覺得，如果要做一個好演員咧，要諗住自己喺嗰個情景入邊，咁要諗下，如果我係佢，或者當自己即係當成我係佢啦，咁會有咩感受，咁就演繹出嚟咯。同埋唔好介意嗰個角色自己要做啲咩咯。如果唔係可能會好介意做嗰啲動作，自己唔想做，咁就做唔到咯。至於中學組競爭就非常激烈，沐恩中學嘅猜心憑住多個技術大獎，成為當日嘅大贏家。究竟佢哋有啲咩成功秘訣呢？背後又有啲咩趣事呢？我哋揾嚟佢哋嘅導演同埋工作人員，同大家一齊傾下。咁我覺得喺拍攝方面咧，猜心佢最大嘅困難係在於我哋今次用嘅，譬如話器材係用咗一部單反嘅 Nikon 嘅 D90 啦。咁佢雖然有好多好處，譬如話佢景深可以做到淺，好有電影嘅效果，但係佢帶嚟嘅唔好處，譬如話佢喺光管上邊咧，佢會出現一啲陰影同埋間條紋咧。咁我哋就變咗，我哋喺任何室內嘅場景都要做好多佈置啊，譬如話打燈咧，就要遮晒所有嘅光管。咁我哋喺任何嘅即係 set 場啊、場地佈置嗰度係花咗好多功夫，同埋事前可能要預備可能好多個鐘啊咁樣。而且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場地，我哋要事先諗好點樣一啲鏡位應該點樣擺，啲人應該點樣走位嗰啲咧，先至可以直接開始拍。喺我哋拍每一個場景之前係要有另一份劇本係寫好晒點樣拍，先至去真正去工作。我覺得最緊要就係真係俾心機去做每個 project 咯，即係好似猜心咁。其實我哋即係可能我哋技術上會有啲優勢啦，即係我哋嘅軟件可能或者硬件方面咧比較出色啦，即係比其他學校。咁但係我覺得最緊要都係事前度好嗰個劇本咯，因為呢啲冇得話用啲咩技術可以搭救，一定要係即係我哋幾個好有心機坐低，真係諗咗好耐，點樣個故事可以俾到人有一個深刻嘅印象，點樣可以真係有信息俾到觀眾嘅，咁自然套戲就一定會好睇咯。點解會係即係用原創嘅音樂而唔去話用啲現成嗰啲音樂啊？我哋覺得每一個情節咧，咁我哋都盡量要揾翻個合翻個情景啊或者意境嘅歌曲落去。其實揾一首歌係其實非常之難嘅。咁與其花好多時間去揾，不如叫個同學就住嗰個情景去做一首歌，咁樣比較配落去比較容易少少咯。呢一次嘅拍攝咧係我哋第一年應該都可以第一年去通宵去拍攝嘅。咁製作通宵就成日都有啦，但係拍攝通宵咧就應該都係第一次。咁當中喺一間 cafe 度拍攝啦，咁我哋用咗整晚嘅時間去拍攝。咁當中一 team 人去一齊做，我覺得都已經係一個好好嘅趣事。下一年呢，我哋當然希望就係喺嗰個活動上，唔係淨係頒獎禮嗰一刻，而係成年裏邊嘅一啲嘅活動，當中可以牽涉到更加多嘅學校。始終我覺得最重要嘅就係個 content。即係嗰個學校係咪最因為呢一個電影節去得到即係益處？啲學生係咪真因為參加咗呢個活動，喺嗰個影視藝術嘅素質方面有提升，喺嗰個製作嘅質素嗰方面有提升？會希望即係做到一個嘅交流，同埋刺激翻唔同嘅學校去即係再創作佢新嘅作品。咁而中間呢，我諗有一個最特別嘅地方就係我哋會透過 Alpha Channel，就我哋協會嘅一個聯校教育電視頻道咧，去播放翻過往得獎嘅片段。咁我哋呢個頻道咧，其實就安裝喺唔同嘅中小學嘅學校裏邊，透過互聯網咧，佢可以更新到我哋嗰個協會製作嘅好多嘅影片節目。
咁其中一個 channel 咧就係播放翻呢一個香港學界電影節過往嘅得獎作品同埋優秀嘅作品。咁其實透過一個咁樣嘅頻道播放咧，我相信就會令到更加多嘅學生或者係老師咧喺個校園裏邊咧已經可以做到一個影視文化嗰方面嘅交流同埋一個接觸咁樣咯。來情歌通街洗腦，偏偏戀上咗。難道幸福只有劇情播？Wing wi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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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e wanna make a change。其實我 wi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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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哋嚟做啲咩？你唱歌你有壓力，我有壓力。其實我 wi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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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哋嚟做啲咩？背靠祖國面向世界 we wanna make a change。其實我 COMPLAIN 我哋嚟做啲咩？你唱歌愛你知鬧你愛你知話你 we wanna make a change。其實我